無論你係大學畢業，你係專業人士啊，呢一個階段真係我哋人生最大嘅挑戰嚟㗎，係咪啊？夫人部？係。相信我哋成日都要聽到㗎啦，我哋一定要做人間革命，尤其是我哋夫人部啊，一定要做一粒又大粒又光嘅太陽，因為要照住嘛，照嗰個家，啱冇啊？啱冇？人間革命啊，人間革命就係自我改革嘅意思，人間革命講就好容易啊，做上嚟唔係咁簡單啊，或者你哋要諗啦。未單你得嘅，你大姐係大姐個人，係咪？你係區家嘛，你得嘅。其實呢，我都係同大家一樣，咁樣喺嗰度努力緊同埋挑戰緊啊！咁樣今晚黑呢，我又要同大家分享，我同我身邊呢位靚女，就係我個女，相似嘅人間革命啊！咁樣呢，我係一個職業女性。因為喺工作上，我時常都會遇到好多嘅挫折，所以呢，你等眼鏡咗用。所以呢，我一直都同我自己講，我個女一定唔可以行我個路，我個路好辛苦行，亦都夢女成鳳啊！所以我對我呢個女呢，好細嘅時候，自細呢，我就要求好高。所有嘅嘢呢，係一定要照住我嘅指示去做。如果佢唔可以有任何差錯㗎，佢坐喺度，你哋點解可以訪問你啊？佢唔可以有任何差錯。佢一有差錯呢，我就要加法伺候。雖然打喺佢身上，痛喺我身上，亦都係同自己講。唔可以咁樣嚟對待佢啊！佢畢竟係我10月懷胎生出嚟嘅骨肉，但係呢，當我發起脾氣，我就忘記咗，我嘅壓力真係好大。從來我就冇去聽取佢嘅解釋同埋佢嘅心聲，總是係抱着我係媽媽，我講嘅就係啱嘅。漸漸。我呢個女已經入咗中學，我為咗訓練佢獨立，我就送去巴生嘅興華獨中。坦白講，我都喊開幾晚黑嘅，係好唔捨得。但係一諗起自己喺生活上嘅掙扎啊，嗰一年呢，我就係一定要將我呢個女訓練成鋼牙，鐵我都唔愛鋼牙，唔要生鏽嘅。將來冇我喺身邊嘅時候，係咪？佢一定可以支撐啊！但係呢，我得到嘅後果呢係反後果，因為我女長大咗，我仲諗住我女係細個聽我指嗰隻。原來唔係咗，佢有咗佢自己嘅思想啊，佢開始要反抗我，亦都因為佢嗰間師館好多個外國生，佢哋嘅家長因為你知外國佢冇可能下下俾 cash 嘛，佢梗係俾嗰啲附屬卡嘅 credit card 佢哋用。咁我個女呢就好崇拜呢啲外國生嘅，佢就係諗到佢可以自己買佢自己中意嘅嘢。漸漸呢，我個女亦都冇心機讀書。你嘅成績就一落千丈。開始我仲以為係讀中嘅功課好重啊，佢跟唔上，咁樣就安排好多個補習俾佢。但係呢，佢成日就俾我藉口，甚至嗰啲補習先生打電話俾我，你的女兒都沒有來補習，啊，傑敏又沒有來什麼什麼。嗰時相信做媽媽嘅聽到都係好上火啦，亦都做出。喺呢度，我相信每一個媽媽都唔想自己嘅女要做出嚟嘅問題啊！總言之係發生咗好多問題。嗰陣時我真係好激心，因為喺獨中受教育嗰啲費用真係唔平。每個星期我再翻屋企，我就一路同佢問佢：你究竟知道我為乜？你知
知唔知我嘅辛苦？亦都同你講咗一大堆嘅指導，但係我從來就冇之前跪低去唱題啊，只有係跪氣唔長進啦，唔生性啦，死女包一味係咁樣跪就係啊！嗰陣時我身邊嘅幹部就一直係咁樣鼓勵我，叫我你去唱題啦，你先反省你自己啊，然後做出你自己嘅人間革命，你敢發氣。其實我都好簡單教人㗎呢一點，但係我自己真係做唔到，係咪好好笑啊？其實連朝晚嘅勤行我都係馬馬虎虎啊，所以先生指導入面有講到，如果唔好好去勤行而馬虎了事啊，咁樣10年、20年後啊，你一定要失敗。而呢個失敗係咪就出現喺你嘅細佬哥嘅身上，或者出現喺你嘅家庭嘅方面？我就係其中一個。咁樣之前我講到好多，咁樣就最近呢個3個月，我個女咧係有負責我哋HGM 少年組，佢係 PIC 之一，咁樣我哋要同巴生嘅少年組去交流，咁樣佢係擔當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重任。嗰陣時咧，我哋兩個女又發生咗一啲爭執，咁樣我個女就同我講，佢之所以喺學會活動啊，係因為佢要討好我，因為喺我嘅心入邊，我認為佢係一個廢柴。當我聽到佢講呢一個説話嗰陣時，我真係好似俾一支棍打喺我嘅頭上邊啊！我同我自己講，一旦你嘅講師樂部同埋你嘅人生好失敗啊！因為連你嘅女都唔贊同你，你真係要好好去反省你自己。嗰陣時我真係好傷心，但係我並冇因為咁樣而放下落我嘅尊嚴，認真嘅係同你對話，而係叫你即刻幫我停晒所有你喺學會嘅活動，學會冇咗你係唔要諗嘅。咁樣我就即刻打電話俾我哋嘅少年組嘅本部社師講，換人，唔使去做。咁樣社師就同我講，佢唔愛咁樣做，佢唔曉咁樣做，佢只曉同我個女去對話。咁樣喺嗰陣時，我喺呢度我真係要多謝呢兩個人。仲有一個就係阿康，阿康今日嘅劇名係咩？佢聽到我，佢知道咗呢件事，佢走嚟我鋪頭揾我。佢講阿妹，點解你唔企喺你個女嘅立場嚟諗？佢喺學會所做嘅一切係因為孝順呢兩個字，只係因為佢年紀細，佢唔識去表達佢自己。你應該係感到高興同埋感恩至啱。咁樣坦白講，嗰陣時我個心係好想我個女擔當起嚟，尤其是喺佢出場嗰一晚。我自己喺房入邊偷偷個唱題，唱到5、6個鐘，攰咗我又瞓覺，瞓覺起身我又再唱。我就係希望我嘅女可以完成佢呢個使命。咁樣終於喺鼓勵同埋通過題目嘅之下，我反省咗我自己，我開始做出我自己嘅人間革命，而同我個女道歉。係咪好艱難㗎？媽媽同女對歉咁樣再次去鼓勵我個女翻到廣播同我一齊並肩作戰啊！咁樣喺嗰一日係真係完成咗佢嘅使命。當佢喺台上演講，我喺拉尾一路喊，阿社師嘅老公電翻就一路遞紙巾，其實我個心係開心㗎，我係開心嘅眼淚啊！多謝你，我個女。喺度，我都要再次嘅向我個女道歉，對不起哥，亦都要祈願接落嚟嘅日子，
無論我真係遇到咩挫折啦，我都係一定係表以題目同埋佛法嘅教導，做好我自己嘅人間革命，亦都達到我一家嘅和樂。多謝。好多謝阿 May 啦。